呢個水舞間就係我拍親嘅 MV 入邊都同水好多都分唔開，都係會好凍，每次都譬如特登啊，早排同德仔 rebound 都係就係唔知點解都係我係最凍嗰個咯，明明都已經因為最近拍緊劇咧就冇乜食嘢，咁啊就俾一件背心我着，咁我即係而且佢係賴啦，唔係 OK，係因為我自己唔夠大隻，個抵抗力有少差，咁嗰日又拍咗都，琴日都第3日嘅。都夜晚凌晨6點幾啊，所以就攰都係正常嘅，咁就係咯，少少凍咁就係咧。其他人有冇嘢講下咧？你又講下。哇！嗱，我已經跳咗好多年舞噶啦，咁但係喺水入邊跳咧，俾掌聲啊！呢個嘢。但係喺水入邊跳咧，我係第一次嘅，好多個人都係第一次嘅。新嘗試。好。咁咧，原來係非常之困難嘅，同埋咧有好多隊員咧都好大力咁踏水啊！非常中意玩水。係啦，咁我覺得我講唔公道嘅，交俾德仔。德仔。因為琴日咧，我哋跳喺水上面跳舞咧係第二個場景嚟嘅。我哋喺第一個場景嘅時候咧就玩咗啲 laser beam 嘅嘢啦。咁但係咧當時咧我哋一去到水嘅場面咧，我哋嗰個能量咧係即刻提升咗幾何級數咁樣嘅大躍進嘅。咁加埋啲水花啊，加腳步聲啊，同埋大家濕身啊個髮型啊。噼里咔啦加埋之後咧，就覺得嗰個效果加成咧。我哋第一次睇翻個 playback 嘅時候咧，我哋自己都哇一聲，你哋話係咪咧？但係至於咧，令到我全身有最大嗰個濕身嘅體驗咧，就交翻俾罪魁禍首 Eden 先。首先咧嗰個景咧，我覺得大家都好興奮，因為真係好靚嘅，同埋咧喺水入面跳咧，原來嗰個水花都真係好有型嘅。咁但係我哋跳舞梗係要全力以赴㗎啦。咁所以就算喺水入面，我哋都一定要全力以赴嘅，即係隻腳嘅力量都一定要全力以赴嘅。咁所以我又師承阿 Stanley 咧，我就好大力咁踩水啦。咁所以問下 Stanley 同佢嘅係啦，同埋佢嘅受傷者 Jeremy。咁因為即係拍呢啲鏡頭咁咧，水花一定要大先好睇噶嘛。咁我哋為咗即係令個鏡頭好睇啦，咁我就會出盡全力咁樣打俾水啦。咁而 Jeremy 咧就即係個最後嘅 dance 咧就喺我嘅後邊，佢咧就每一次我擰轉頭望住佢，佢都係由頭濕到落腳。我係問你身濕晒。我有問你使唔使細力啲，你話唔使㗎。但係咁冇理由叫你細力啲去就我嘅，咁好睇啊嘛。咁但係只不過係最尾 ending pose 係。哇！成塊面流晒水咁樣，我都要 keep 住個 ending pose 嗰下係有啲辛苦嘅，仲要入晒水咁樣。係同埋最好笑咧，係阿 AK 同我講啦，話因為件衫係雞翼袖嘛，咁嗰啲水咧係由家底度入到去個身體啦，經過啲腹肌流去底褲度嘅，係咪啊？點解啲汗凍嘅？啲汗凍嘅。但係咧，即係我哋每個人去用呢個水去傷害人嘅方法都唔同啦。Stanley 咧就係玩大力踏水啦，我隔離嘅 Jer 哥咧係玩剷草式㗎。我哋咧，因為我哋有幾個位咧，係我哋喺阿 Jer 喺中間啦，我哋其實我同 Ian 同 Lockman 仲有一個係邊一個啊？唔記得啊，是但啦。咁啊喺佢下邊踎低咗嘅，咁我哋係啊 Eden， 我哋要走個位行入去咧，阿 Jer 哥就會行入嚟啦。佢咧係唔收掣咧，一個鏟到識啲水鏟落嚟咧係有浪噶，狂人踩啊！我正對住佢行入嚟啊！係啊，每次我哋哇耶！阿 Jer 你講下，我唔。咁快玩咩？唔係咁係幾好玩噶嘛，即係我自己都想。你有冇諗過我冇玩啊，大佬？我踎低㗎，你咁樣飛埋嚟，你又好玩啊！你玩即係 Stanley 嗰度都係 music break 最後嗰個啊嘛，係 Dancer 應該啊。喂，你嗰度第3句咋？我仲喺後邊大半隻歌玩啊，大佬。係啊，咁如果企喺度都 OK，你即係做我呢度。佢嗰個浪，我應該係太投入喺件事度嘅，大家都要濕下身啫。係啦，就係咁。好，我哋分咗文戲同武戲嘅。第一日咧係拍打鬥場面，第二日咧就拍文戲。咁啊，琴日我就覺得其實有啲辛苦嘅，但係去到最後嗰個水池嗰個景咧，係唔知嗰度力，唔知點解大家睇完第一次 playback 咧，覺得好似唔可以有負嗰個場景啊，所以大家當由轉咗景之後，唔知由嗰度力喺邊度嚟，由頭爆到尾落尾。我哋每次睇片都哇，然之後喺邊度讚歎自己咯，我哋。因為佢係除咗個水池之外，佢上面個窩個 LED 窩都做得非常之靚。我哋喺度跳嘅時候，佢上面係轉緊啲唔同嘅 pattern 去配合我哋隻舞。咁所以我哋每次睇 playback 嘅時候，都會覺得哇，每次都好似好新鮮，每次都好似第一次睇咁嗰個台，咁係幾過癮嘅。咦，老虎，你有咩嘢想分享啊？嗱，
係咁，我即係琴日拍水嗰度咧，咁我有個最人生又上咗好寶貴嘅一課嘅，其實就係盡量都即係唔好錯，即係唔好行差踏錯啦，即係 intro 呢啲嘢咧，即係 intro 一首歌係好有氣勢，大家都好大力啦，咁但係唔知咧，即係我哋咁啱嗰下咧又跪咗喺度，我跪喺度嗰啲啦，跟住咧咁啊我 intro 起咯，咁我個人又 out 地 fall 咯，跟住咧音樂有啲細聲，我唔係幾聽到啦，跟大家都起晒嘅時候，我仲跪咗喺度喎。你啲水就咁啊，大家又好大力啦，要好有氣勢啊嘛，係嘛？跟住然後又好有氣勢啦，咁即係有啲人好勁啊！呢個嚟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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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睇住㗎，我睇住啊，呢個嚟㗎，呢個嚟㗎。有啲人好勁啊嘛，咁啊就哇，好似有個海嘯咁樣嚟湧咗落嚟我塊面度咁樣，咁我嗰下就有啲醒咗咯，個人即刻。